佢哋話好似阿媽生我。我靚唔靚啊？咁你覺得我小燕姐姐係靚嘅，靚啊？咁你係咪想學我啊？想啊，學唔到啊，你有冇人溝先？冇咧。冇啊？咁你想點啊？你今日小燕姐姐係咁樣，我都一直都係睇你直播嘅，即係講，我在你直播間呢識到一個男嘅。咁你又話冇人溝？哎呀，一啲都係渣男嚟嘅。喺我直播間啊？係啊，佢就加我抖音啊，加我抖音直搵我傾偈，然後傾了佢又要求加我微信。我直播間喎。係啊，加我微信呢，又係經常同我傾偈，傾熟咗啦，咁佢就講嗌我去佢鄉下老家玩嘛，咁你有冇去啊？咁我又覺得我又有時間，又我想問一同佢下咧，同佢好係咪講熟，順德話㗎？有冇養狗㗎？同佢好熟了，咁我就唔係啊，人哋問你啊，姐姐。你有冇養狗㗎？狗啊，唔啊，養喎。係咪講順德話有冇大別墅㗎？冇咧，冇啊，咁嗰個中唔中意拍視頻啊？我啊，唔係啊，嗰個男嘅中唔中意拍視頻啊？佢唔中意喎。唔中意啊，咁你繼續講落去啊，我問完咯，拜拜。咁究竟係邊個啊？咁哦，咁我以為順德公嚟。啊，我唔知。廣東佢老家係到廣東信義嘅。哦，咁唔係呢個人啊？廣東信義，咁佢嗌我去佢啲玩，咁我就跟咗佢去，去到嗰啲唔知山旮旯好山好偏僻嘅地方嘅，佢啲鄉下。啊，去到嗰啲人又少，屋又少，咁我去到啲我都想翻返出嚟啦。哦，咁佢又唔肯，去到度了佢又唔肯俾我出嚟。點解？點解？佢講要我俾佢屌佢先俾我出嚟。咁我又冇辦法，又唔識人，我又冇有車，又阿時又準備黑啦喎，我自己一個人，我又唔敢出嚟，又唔有辦法出。咁我咁你自己走路出嚟啊？後尾冇敢走路呢，啲山旮旯，等下呢我都迷路啦，一啲地方我自己又唔識。我都驚啊！我聽聽下我都。咁我就咁你唔觀察清楚佢係一個咩人嘅咩？你識佢嘅時候，唔覺得佢係正人君子嘅咩？我識佢之後，佢就好正人君子啊，都唔覺得佢係渣男。唔知虛得嗰啲，因為佢可能覺得虛得嗰啲，我都唔有辦法啦。佢要點就點啊，咁你唔好制啊嘛，係咪啊？咁唔制，佢又唔俾我出嚟，咁我點算啊？你走咪得咯，夾硬。信義冇摩托車嘅咩？同埋佢啊啲後山都鬼影都唔見得過，又點會鬼影都冇要見一個咧？信義嗰度大把路啦，係咪啊？我冇去過信義啊，所以我唔知啊。佢係啲鄉下啲山旮旯噶。咁你都跟住去，我真係覺得你奇怪啊！我真係。我當時我冇知有咁山啊嘛，咁我應承上咗佢車了，咁佢車到我度點知，我都冇辦法咯。你可以報某案噶嘛？一啲信號都沒有，唔係咁誇張啊！真係打電話都信號都係都唔搵得見信號。摩托車都有得到啦，點解摩托車都冇咧？姐姐，你係唔捨得攞錢翻出去，定係點樣？冇係都冇，我當時我身上又唔得有幾多錢，又唔有銀紙停車嘛，咁即係冇有捨得啲錢啦，你
我諗住跟住佢個車，我乜都唔帶，我以為去玩到點解翻乜嘢都嚟嘛。唔帶咧？你冇有理由乜嘢都唔帶㗎？你手機你都有錢㗎。有少少錢，但係就真係揾車都揾唔到。你唔捨得啲錢啫，姐姐。如果咁樣嘅話，冇係得捨唔得噶。你肯定捨唔得咯。如果唔係嘅話，點會走唔得翻出去啊？有冇執啊？咁所以係啲咁山旮旯地方個，咁你有冇執啊？執幾劑啊？只能任佢點就點啦。咁冇有冇分後又冇辦法 L 到車，咁你飲佢點咪點啊？咁有咩計啊？咁你一個女人點出去啊？咁你咁好慘噶喎！如果咁樣，係啊，咁佢講要我陪佢咯，陪佢之後佢說車我出嚟，咁你有冇賠啊？咁我就只能夠應錯佢咯。死火啦！呢個男人有幾大啊？喺我直播間個男人係30歲啦，咁啊笑死你！你把聲都有成60-70歲噶咯。冇啊，我年紀都係撈佢到差唔多嘅。你幾大啊你？我啊，啊，我係35歲啦。你知唔止啊？你肯定唔止啦！你驚住人哋認出你，你到底幾大？我真係30歲啊！你幾歲？你80幾年嘅？你講出嚟啊！你夠膽講得出嚟啊80後啦。你幾多歲啊？你講俾我知啊！我35歲。你80幾年啦？我都快啊90後。我唔信啊，姐姐，你肯定係40-50歲噶啦！我話俾你知，你咪呃我話俾你知，你要唔要連翻上嚟？佢唔夠膽啊！我話俾你知啊，佢唔夠膽講佢自己幾大啊！你好。我話俾你知，姐姐，你起碼你把聲音，你唔止35歲喎，35歲嘅聲音唔係咁樣喎，你仲90後啊！咁把聲扭啲啦。咁你啱先又話80後，後尾又話90後，我實係90年嘅。我都唔知你係咪90年啊？你嗱呢個朋友仔話呢個姐姐咧大概係40到45歲。我估計你廣西嘅。係廣西㗎，係廣西啊。你睇下個個都話你黐成50歲啊！你仲講唔係話？梗係啦，姐姐。咁點啊？可唔可以點？你而家喺信義定喺邊？咁係信義，咁就陪佢啦，陪佢就俾佢搞嘢啦。咁點啊？咁佢搞咗一晚，佢都唔肯車我出嚟，要我在啲住咗幾晚，一共都搞咗5、6次啊。咁好慘噶喎！如果咁樣嘅，阿杜又因為山旮旯又唔有嗰啲防護措施啊，佢又把啲嘢又借晒入去。嗰點啊？後尾呢佢搭翻我出嚟第2個月呢，我就發現有錯，我又驚我老公知，又唔驚俾我老公知，咁我就揾嗰隻渣男，我講要佢俾錢我打錯。唔係啊，你有老公噶？係有老公嘅。咁你有老公，你點解要走去旅遊啊？咁我以為係朋友嘛。你朋友佢男人嚟嘅，佢點會無啦啦請你去旅遊呢？咁經常同佢傾偈傾熟咗啦，咁就係信任嘛，信任。你信任你都唔會信個男人嘅，姐姐。咁平時間都異性朋友都有識過咧，
有啲都係對自己都係真心喎，點知遇到個渣男咧？嗱，我話俾你知，其實咧佢係人哋已經講明啦，你出嚟旅遊表明係咩意思啊？我約你出嚟旅遊即係咩意思啊？你哋聽唔聽得明啊？你可以去我老家旅遊即係咩意思啊？聽唔聽得明啊？嗱，你咪喐住啊！我問下直播間嘅人啦，我係一個男人，我約你去我老家嘅去旅遊咩意思啊？阿振業。小圓姐姐，聽咁耐，我覺得佢好似釣魚咁嘅。點釣魚啊？我而家就係問你啦，我約你，你約我去你老家旅遊，你有咩意思啊？咁肯定有嘢噶啦。你肯定想搞我啦，係咪先？係啊，我覺得即係男嘅又想釣魚，死火啦！即係佢認咗啦，你認咗啦，嗱，振業，我以後我唔夠膽過順德噶啦，你想搞我，幾廿歲你都想搞我。即係企喺個男人嘅角度去諗啫。我學阿天華哥嗰個，我企喺男人嘅角度。想搞我係咪？唔係，我對你絕對冇興趣，小圓姐姐。點解你要咁？你哋咁淫邪啊！我咁靚，咁梗係啦。唔係啊，但係我唔係咁隨便噶喎。你今晚着呢件衫配合翻你嗰個啱先嗰個背景音樂啊，我覺得你好似阿彩啊。我都係啊，我要揾我隻豬筋啊。唔係你知唔知邊個阿彩先？你答我。海美啊嘛。係啊。嗰個人見人愛嗰個啊嘛。好似阿海美啊。不過我隻豬筋都唔知去咗邊度，我隻豬筋。唔係真熱，我想問你個問題，如果俾個咁嘅聲音嘅女人釣你，你俾佢釣啊？咁梗係掂都唔掂得啦！呢個呢個阿姨嚟嘅呢個。你咁講人哋啊？話俾你知。我哋鄉下講婆乸嚟嘅呢個。你點講人哋啊？人哋先90年嘅咋，你好衰噶。咁90年唔可以係婆乸噶。啊？00年都係婆乸噶啦，係真係啊！你咁樣講人哋會好煩噶，好似我咁樣，你約得我真係好驚嘅。唔係啊，小圓姐姐，你今晚真係好似阿彩啊！小圓姐姐，救命啊你！你着呢件衫都可以着出咁姣個樣，我真係我真係好驚啊！真係人哋好驚啊！如果有人約咗我都唔知點算啊！如果到時候咧，有人約我咧去咗啲韭菜地，我真係好驚啊！如果啲20幾歲嘅我仲驚啊！振業，你快啲約佢啦，振業。小圓姐姐唔知邊個驚邊個啊！我真係好驚啊！我唔夠膽去啲韭菜地啊，特別嗰啲後生仔約我仲驚啊！哎呀！喂，係唔係你民眾啊啲超林啊？我哋叫超林啊！係啊，你話啲後生仔佢話哇，我過嚟咯，我唔制啊，我唔制啊，我唔制，佢過嚟啦，我唔制啊，好驚！你家陣係咪喺鄉下？你家陣吓？你家陣係咪民眾啊？係啊，阿振業，我同埋你集招啊喂！我好驚啊！點解會咁驚嘅？你問下呢個姐姐佢究竟後來係點啦？後來點啊？後來點？倒數第一咪，你夠鐘食吃啦！你寫吃咩啊？阿順德公已經係拉黑咗我噶啦，你哋依家又叫我食吃，搞到我都唔知點算。你話如果阿順德公見我咁樣嘅樣，你話佢點算啊？佢肯定攞隻狗嚟望住你。唔係，佢搵隻狗咬自己，咬自己個袋袋。唉，死啦，咬死自己算。如果阿順德公見我都唔知點算好，好驚啊！我想講個男嘅咧，又話去老家旅遊，呢山卡拉去咩旅遊啊？嗱，你聽唔聽得到啊？佢係有目的嘅，姐姐，佢有目的嘅。好心都唔知有咩居心啊！聽唔聽得到啊，姐姐？咁好似一男一女就要拉佢翻鄉下，咁仲有咩居心啊？諗都諗到啦。有個異性朋友叫你去玩，你會防佢啊？你孤男寡女，防都不能再防啦。我咁靚女，我驚死，好似小圓姐姐，我驚好驚啊！好驚啊！唔係個個男我都咁渣噶嘛？咁你哋講啦，姐姐，你不如咁講，你貪人哋個疲勞，你自己想過去俾人哋乜嘢啦？佢釣魚啊佢！阿振業，我問你，你釣唔釣啦？釣俾你釣。我唔釣。我大聲嗌唔好，然之後大聲嗌救命啊！90年代嗰個 TVB 廣告啊！ 90年屬咩姐姐？
嚟啊！啊，佢落咪咯喎。連翻上嚟啊，姐姐。阿姐姐阿振業都好靚仔㗎。我唔靚仔，我唔靚仔。姐姐，練唔練得到你啊？90年係屬馬嘅，90年啊，你知唔知啊？我想問佢啊，你答嚟做乜嘢？真係。哦，咁你問佢，我鬼知啫。 90年咪36歲。咁佢話佢35歲啊嘛。我00年邊個啊？下次真係交嗰啲唔該備住個年齡啊，等我都驚你先。你幾廿歲喎？呢個蟲蟲。講呢啲嘢嘅。喂，倒數第一咪。你好。係，我問你啊。你講，你哋講啊。即係講佢有啲好窮啊嘛，嗰啲地方好窮嘅。即係你去到發現人哋好窮係咪？咁然之後點啫？然之後點啫？以後咁有坐佢就我哋要佢陪我去落坐嘛，咁佢就又嗌我去東莞，因為佢係東莞做嘢嘛，咁我就信咗佢，佢話去東莞陪我去落坐，然後再俾一個W我養翻身體，咁我就去到東莞，然後去到一啲佢又唔準我落啦喎，佢又帶你去山卡拉。唔係，佢逼我要我幫佢生落嚟，咁我又驚我老公知道喎，我就呃我老公話我講我去打工，因為佢又加南佢又冇俾我落，佢要我生咗，咁假如到依家已經4個月啦，我都唔知點算啦。我服咗你。豬兜。我真係服咗你姐姐。呢個姐姐本來咧想釣魚，點知釣下將自己釣咗入去啊！俾人哋釣咗啊！佢以為佢自己係獵人，其實佢只不過係一個獵物啊！聰明嘅獵人咧，往往係以獵物嘅方式出現㗎嘛。你而家揀，你覺得你老公嘅家庭條件好啊，定係嗰隻信兒佬嘅家庭條件好啦？我老公嗰邊好咯。咁你而家仲走出去4個月，咁你話啦？咁你而家揀你老公定係揀個男人？你仲有回旋嘅餘地？咁我依家又驚我老公知道。咁你驚你老公知道，咁你自己識得嘟啦，姐姐。呢個姐姐咧，我話佢真係算好彩噶啦，俾人呃到去啲咁嘅地方都冇俾人賣咗。我啱啱仲想叫佢問下直播間有冇啲信兒嘅連上嚟，真係有冇啲咁山嘅地方連信號都冇噶？有冇噶？有冇信兒噶？有啊，連下上來噶。你話啲山多嘅地方咧，好正常，但係你話連信號都冇。有嘅喎，有啊，你見得到啊？有啊，好山啊！多啲夫乸咧去山嗰度賣鬼開㗎，佢冇俾人賣咪算好咯。同埋咧，呢個姐姐咧成日都話佢被逼避，識別唔到啊！嚇？語言識別唔到啊！阿振業啊，唔知點解啊！我聽唔到佢哋講嘢，佢哋有冇講嘢啊？而家聽到嗎？聽到啦。阿姐姐，你咪被逼㗎？咁都係被逼㗎咯。我唔覺咯。咁你而家點啊？你而家？依家我就問下小燕姐姐，你幫我出下主意咯。佢揾緊你幾日？你走返出去做乜唔食藥？係咯，你做乜唔食藥啫？你跟阿順德公好過啦，起碼佢有間別墅俾你喎。唔係啊，佢唔係跟邊個啊？佢而家想跟翻老公啊！佢話佢老公條件好。你到底想跟翻老公定係跟呢個信兒佬？如果跟呢個信兒佬咧，你而家咧就生咗個 BB 出嚟，就同佢過就得啦。我唔想跟佢啲渣男。咁你唔想跟，點解你行到去東莞？
你自己自願跟佢去㗎。咁佢話講去東莞帶我去落坐啊嘛。喂，我想同你講啊，我唔係好得閒，我講句我落啦。咁啊，佢明明呃你啊，咁你咪走咯。你當啊真係又蝕錢又蝕紙巾啦，你自己嗱聲去加號度搞掂佢啦，你咪連落嗰啲錢都冇啊嘛，真係啊！我話依家都未有錢啊，因為我又唔做嘢喎，平時都係老公俾。啊，真係啊！賣個金器啊，走去落啊，係咁啦。即係你上嚟嘅訴求就話你冇錢去落啊？咁我哋都唔會俾錢你去做呢啲嘢㗎。唔係，或者買佢部摩托車去落啊，係咁啊。賣西利有。你聽唔聽到佢講嘢啊？姐姐，你咩訴求㗎？你嘅訴求係咪話你想翻你老公嗰度啊？唔使我哋教啦，自己知啦。姐姐，咁間姨佢又唔俾錢我，又唔補錢俾我。咁佢唔俾你，咁你個肚越嚟越大，你係咪要生出嚟啊？生出嚟呢個小朋友係咪要養啊？養嘅話，個信魚佬肯定冇結婚嘅。咁佢冇結婚嘅，佢肯定係希望你生咗個細路哥出嚟噶。而家揾老婆幾艱難啊！你粗粗地，你40、50歲佢都要你。但你老公嗰邊有錢過佢嘅喎，你有冇小朋友啊？肯定有噶，你唔好話俾我知冇。我唔明白啦，咁你老公有啊？唔係啊，你老公會每個月俾家用你㗎？點解連呢啲錢都冇啊？俾家用都係收平時生活開支啫嘛。咁你開唔開支？你呢啲都唔係要錢啦！你而家你究竟你明唔明咩急咩唔急㗎？而家你都急到你眼前，你先挖坑啊！仲喺度諗你啊！你而家就係咁樣，趁你老公唔知道嘅時候，你快啲做選擇啦。如果你要幫親我，你就打錯嘛。你唔可以跟你老公噶啦。陳二樓咁揸，我就係唔想跟佢。咁唔想你同佢生？佢唔係想同佢生。咁而家佢係咩啊？佢話冇錢去咩啊？咁唔使問啦。我想佢俾翻一筆銀紙我，等我落坐。佢如果有心俾你嘅，佢就唔想呃咗你去東莞啦。你到而家都唔明白啊？你而家東莞邊度啊？你自己都有痛腳俾人捉噶，你想問你攞錢？打朗啊？咩叫大朗啊？咩地方嚟嘅大朗？東莞咪有個大朗鎮咩？哦，你喺大朗啊？嗯。我大朗有冇聽過大朗噶？有聽過大朗嘅講俾我知啊！有冇人聽過大朗啊？喂，唔好，哎呀，我都唔識點同佢講啊！我講嘢都俾人哋封10分鐘喎。你講錯嘢啊！你講錯嘢啊！應該係講錯嘢。我邊有講嘢啫？我唔知點解佢封咗你10分鐘啊！倒數第一咪。我你邊個啊？我知，我很夠匿名講嘢嘅兩句。你咩講兩句啊？你又邊個嚟噶？我知，即你明知係你知道係對方係齋啦，男你都係俾對方得啲錢，咩原因啊？咁之前係唔知佢揸啫嘛，去到佢老家先知佢。第一次你已經知道佢揸啦，第二次仲要俾佢套落去，你貪錢咋係嘛，靚女？你鹹啊！你起鹹啊！你知唔知啊？呢個台山公嚟嘅。你起咁鹹，你知唔知佢話補翻錢俾我，我點知佢又呃咗我？唉，冇得搞，冇得搞。冇得叫啊！唔係我講，拜拜。姐姐，你唔好。倒數第一咪邊個嚟噶？倒數第一咪？喂。啊，你好，男人嚟噶喎。369係咩意思嚟噶？啊，你倒數第一咪，你講嘢啊！講落去識啊！我想問369係咩意思嚟噶369啊，369就係差佬。哦。你到底點噶？啊，倒數第一咪啊，琴姐你冇匿名，你係咪嗰個姐姐？係嘅話咧，你匿名，你先好連上嚟啊，琴姐啊！
琴姐，唉死啊！喂，喂，其實呢個我頭先啱上嚟個哥哥咧，其實係咪你搞㗎？點解你咁鬼鼠鼠咁嘅？嚇？琴姐，係咪你嘅個肚？琴姐你拎定先啦，琴姐。嚇？你講得咁雲淡風輕，我覺得好似係你咁喎。喂，喂，你好啊，係咪你㗎？喂啊，姐姐你咁樣，你我哋直播間係邊個？佢個名叫邊個？我睇下我識唔識佢嘅。喂，係你好，你好啊，我係新怡嗰邊嚟到冇係幾遠，不過嗰度呢確實好山嘅，有啲地方係冇信號嘅。哦，咁佢真係冇講大話噶。佢冇講大話噶，其實佢依家你大家冇叫佢講要乜乜乜乜，叫佢快啲處理啊，冇係兩頭都甩喎，到時唔係啊，佢條氣唔順，佢想要攞分筆啊！你咁冇有話條氣唔順，係錢之過啫。唔係，佢除咗要落要嗰啲卡唔要嗰個嘅錢之外，都想要補翻啲錢啊！仲補個屁？你聽唔到佢嗰啲聲氣咩？兩個都唔要佢，到時就仲弊啊！嗰個呢個男嘅一定要佢嘅，我估計，但係相處得好唔好就唔知啦。咁你2分嫁過去嘅係咪先啊？你就咁嫁咗過去，跟咗佢嘅一斗零都冇，禮金佢都唔放俾你。其實佢想兩頭石，點知道咧就陷咗落去一邊嗰度。佢想兩頭石，老公又養住佢，咁樣，你估佢唔清楚咩？然之後咧，個老公咧又唔係點樣理佢，然之後佢又想食呢個男人，點知道啊，俾人哋套翻轉頭。唉，而家有細呢鑊嘢真係柒懵懵食甜筒啊！嘅話，到時好麻煩我都認同。唉，我覺得冇有知點講我形容喎。得啱唔啱啊？阿蟲蟲係嘛？嗱，我睇下呢個連上來個係邊個嚟個？翻2蚊雞喎，係咪你啊？哦，你咪蟲蟲啊？你係邊個啊？我想問佢個問題。係嘉文。嘉文。倒數第一咪。知。我想問佢一個問題啊。一個上嚟。我以為佢嚟㗎。真係啊！嗰頭講你，嗰頭上嚟撞鬼。你問佢做乜鬼啊？嗰個做乜鬼？我想問下佢，去東莞嗰時有冇搞？佢都你啱啱直播。佢都4個月啦，點搞啊？你幫佢。你傻嘅，有啲人冇底線㗎嘛。哦，咁咯喎，都得出嚟啦。有冇啊？去東莞就係想搵錢嘛。咩啊？你去東莞？姐姐，我想問下你啊，你答我啊，你去東莞嗰時有冇搞嘢啊？冇搞到啊。去咗幾日啊？去咗1個星期。1個星期有冇搞你？有冇摸你啊？佢梗係想摸啦。好八卦佢。咁你有啦。聽佢把聲好姣下嘅。冇摸啦，咁其實你想點啫，姐姐？我哋想要佢補償啲錢我俾我。嗱，所以我都話佢想要落除咗嗰個錢之外，佢從頭到尾都獎錢啫嘛。嗱，如果嗰個男人比佢老公有錢咧，佢肯定係義不容辭咁同個老公嚟，跟呢個男人噶啦。但係可惜調翻轉就佢老公係啦，咁我而家就諗住，長期飯票都攞唔到，就求其揾個快餐啦咁啫。佢仲要攞翻啲補償費咁樣咯。你咁樣咯，你聽下佢。我咁講咧，佢應該唔會連上嚟咯，因為我直播間嘅呢個哥哥。唉，我都唔明點解咁中意喺人哋嘅直播間度搞三搞。呢啲係緣分，你明唔明啊？冇拉絲啊，姐姐。有小賢講我啲拉絲有冇拉絲啊？緣分啊！你叫唔叫佢上嚟？叫佢上嚟嘅，叫。依家佢都唔上線。你睇下佢有冇入嚟我直播間？有嘅，叫佢上嚟。叫唔叫？你哋話等佢一。梗叫啦。叫某友叫。叫唔叫啊，姐姐？咁你叫啦。我點識佢啊？我都話依家佢冇。你冇電話嘅咩？你冇電話嘅咩？你冇微信嘅咩？有啊。揾咁咪係咯？點解有小賢嘅啫？小賢一分錢都冇嘅，咁啊小賢嘅電話我唔知叫唔叫啊，因為係我直播間嘅，屌又無啦啦叫上嚟。你唔好叫，等佢叫。我叫佢唔上咧。叫啦，你問下佢想唔想？
佢唔係喺你隔離咩？我發信息依家佢都唔回我。叻女啊，叻女，我同你講啊，你而家4個月，可能你仲未見肚，因為你可能生過。再等多幾日咧，你見得肚嗰時咧，你兩頭都唔到岸。你真係兩頭都唔到岸啊！4個月啦，4個月。到時你要引咩產㗎？4個月啦，你自己諗喎，4個月啦喎，唔係同你講笑喎。我就想快啲做咗佢咯。咁你點整啊？你而家咁搞？咁如果佢一直唔俾錢你，咁你係咪一直都唔做啊？如果到時生下來仲麻煩，仲更加大啊！咁依家就想先要佢俾啲錢先啦。佢都唔想啊！你明唔明啊？唔係佢係唔想你打啊！就係佢唔想我打，佢想你生啊！佢想娶你做老婆啊！佢點會俾咧？你走翻去佢攞條鏈楞你喺嗰個三華里隔離啊！佢仲話我唔生落咯要。佢想拉你翻去種嘅三華里啊！嚇！你話乜嘢啊，姐姐？你可唔可以出聲啊？你去東莞一個星期，你老公唔揾你嘅咩？喂，話俾我知，姐姐你喺邊度？幫我點讚，幫我破萬，我好耐冇破過萬啦！幫我點讚，我連翻佢上嚟。啱啱破咗啊！陰公柯利吉蒂哈里路啊！我幾日冇上過1萬人嘅啦，陰公呢個直播間唔係講笑，好鳩差嘅。姐姐，鬼叫你今下偷咗條衫咪着咩？你個嘛？你個嘛？我件衫。我話啱今刻還嗰條衫咪，我咪慳。多謝火炭朝偉啊！姐姐你喺邊度？姐姐。嗱，姐姐，嗱，我同你講啊，姐姐你肯定有錢嘅，你唔使講噶啦，你係唔捨得嘅啫。你越拖得耐咧，你後邊咧就越難收科，你注定咧就愣喺信義嘅啫。我話俾你知，到時候咧你喺嗰度看住啲生華你唔聽話嘅就俾人打到半死。信義嗰邊山區係好咁依家係點啊？乜嘢？唔係家家戶都種生華你嘅，種生華你唔至於咁窮啊！唉，好難講嘅呢啲嘢，邊個能預料佢係咪種山華里啊？係咪先啦？信義化州、高州嗰邊啲山區係離開市區好遠嘅喎，你冇人帶你出來，你冇出得來嘅喎。俾錢我自己，你自己處理咗先啦，姐姐，你願意嘅你就生咗出嚟改嫁俾阿山華里個信義公，你唔願意嘅你就跟翻你個廣西公。冇就去揾順德公。要麼咧你就揾埋阿順德公，就係咁樣嘛，你咪走出嚟攪3攪4。咁我又，所以你叫順德公上來咯。我自己佢拉黑咗我，處理，佢又唔俾錢我喎。佢冇有俾你，但係你越拖得耐，咁你咪越死火咯。只能夠講你係遇人不淑。我都問你啦，人哋要你生落嚟，咁你生唔生？人哋一分錢都唔俾你，咁你搞唔搞定佢？你唔好飲水住啦。嗯。你兩個你話？等順德公上嚟。順德公係邊個啊？有錢佬，有錢嘅，有大別墅嘅，搞喎，要大別墅嘅，屎忽嘅喎，你怕咩？我姐姐，我想問你咧，你去咗東莞成個星期，你老公唔揾你嘅咩？佢老公放出嚟揾錢。我話我打工嘛。打工嘅。咁你之前去信義去咗幾日，咁你老公又唔揾你嘅咩？又去打工啊？我老公唔去信義開工啊！你有幾多小朋友啊？你幾個仔女啊？你真係我都服咗你啊！一個啊。有幾大啊？一個關乜事？生多個快晒快。佢唔會講真嘅後邊，佢跟住亂咗信息啊！我啱先問佢幾多年啊，佢都唔夠膽講佢幾年啦。佢話佢自己90年，你聽佢把聲啊！阿松松，我信你90年，我都唔相信佢90年啊，起碼都70年後啊，或者80年嘅啦。松松都有講你50歲啦。松松冇50歲，我遲早都會有50歲。你唔使講啦，姐姐，你唔夠膽，你講大話，我都猜到你啊！你把聲啱咁鳩老。
你快快俾佢條衫俾佢着咯。姐姐，你聽到我講嘢未啊？聽到啊。自己解決啊，自己解決啊，唔好再拖啦。如果唔係嘅話，你嫁俾佢噶啦。哦。聽到未啊？聽到啦。聽到係咁先啊，唔好俾你廣西嘅地址佢啊。